星期日大菠蘿生活小知識系列之猛禽篇。Andos，你估下今次子欣姐姐同問題小精靈會帶我哋去邊啊？問題小精靈，子欣姐姐，你哋喺度就好啦。我同黑仔都好心急，想知道究竟今個星期嘅菠蘿學堂會準備帶我哋去邊度玩啊？係咯，上次就去咗睇好多次蝙蝠啦，對上嗰次呢，就睇野豬，仲俾佢哋追添啊！今次我哋又有咩睇呢？有咩玩咁啊？玩就冇啦，不過勉強都有啲關於大自然嘅小知識可以同你哋分享嘅。冇錯啦。雖然冇獅子老虎嗰啲睇，不過今次我哋呢位朋友仔呢都來頭唔少噶。係有啲乜嘢仲犀利過獅子老虎㗎？諗唔到喎。你哋抬高頭望下個天呢？哇，個太陽好曬，好殘眼啊！哎呀，你咁蠢㗎？冇人叫你直接望個太陽㗎嘛？你望唔望到天空上面有啲咩動物啊？飛機，黑仔啊，動物啊，飛機點先？嘻，搞下氣氛啫，我梗係見到啦。哇，佢喺個天空度係咁不停咁帶圈，咁得意嘅。想唔想近距離接觸佢哋啊？吓，唔好啩，又嚟？唔係啊，幾好玩啊！子欣姐姐，去咯。好嘢，留低黑仔，我哋出發啦！喂，等埋啊！喂，等埋啊！唉，呢排子欣姐姐成日玩近距離接觸，每次都搞到我膽戰心驚啊！希望今次穩穩陣陣，唔使學古人咁要割肉餵鷹啦！哇！嗨，歡迎嚟到呢度啊！呢度係我屋企，隨便坐啦。爭啲就錫咗落黑仔度啊！哈哈哈！唔使控到咁埋嘅，係咩？我差啲錫咗落佢度咩？唔好意思喎。我聽 Pebble 姐姐講，今日佢會帶埋佢啲學生嚟探我。我不知幾咁高興，咪等咗成日咯。一見到你哋嚟，就想睇真啲你哋個樣啦。頭先有啲失儀，真係唔好意思添。嚟啊，坐啊！我都好興奮啊！平時小息同啲同學仔玩麻鷹捉雞仔就多，今次都係第一次親身見到真正嘅麻鷹啊！係咯，仲要咁近距離添啊！我諗我呢世想唔記得都幾難啊！咁咪幾好咯！麻鷹哥哥啊，我哋通常見到你哋啲鬆啲，佢哋好中意成日喺個天空度打圈咁飛嘅。梗係啦，我哋通常都會喺高空上面盤旋，睇清楚地面有啲咩啫，對準目標就衝埋去啦喂！皆因我哋全部都喺日頭先出嚟搵嘢食，日光白白，做咩都係咁覺眼噶嘛，所以對準目標之後，動作就最緊要快，咁先搵到嘢食噶嘛。吓，只不過你哋通常都飛到咁高，你哋望到地下有啲咩噶啦？梗係望到啦，你唔係當我流噶嘛？麻鷹嘅視力比我哋人類嘅視力係高出8倍，即係我哋人類望到2米遠嘅嘢，佢哋可以望到216米遠嘅距離噶，係咪威水先？只不過啊，呢啲威水史對我嚟講都已經係風光不再啦。咦，做咩突然之間咁灰嘅？嗱，話說就係咁嘅。今日真係好好天啊，藍天白雲，俾人有種無窮無盡嘅感覺，真係好舒服。哎呀，乜原來前面嘅藍天白雲只係玻璃嘅倒影嚟噶，
俾佢誤導咗添，撞到我個頭，我見到好多星星，好多星星啊！Oh no！ 就係因為咁，我就唔可以再學其他鬆啲咁樣喺個天空度自由自在咁飛。其實鳥類嘅骨同我哋人類骨體嘅結構係好唔同噶，因為雀仔要喺空中度好輕鬆咁飛，所以佢哋嘅骨咧係空心嘅，亦都因為佢係空心嘅關係，所以特別脆弱，萬一受傷，復原能力都比較低噶。冇錯啊，人類平時整親隻腳，打一下石膏就好快好返，只不過雀仔嘅骨佢一旦斷咗咧，就一世噶咯。啊，乜係㗎？你咪睇我行得走得，其實我隻翼嘅骨已經斷咗噶啦，已經再飛唔起噶啦。有時喺個窗口望出去，見到天上面有啲兄弟喺度盤旋搵嘢食，見佢哋飛得咁輕鬆咁自在，唉，我都有啲羨慕。只不過每次當我想張開對翼試下飛嘅時候，唉，都冇力咯，咪只可以每日喺度行企咁咯。啊，你唔好咁錫啦，有乜法子唔錫先得噶？頭先我咪講過，我呢啲日間嘅動物搵嘢食係以速度見稱，我而家連飛嘅能力都冇。唉，睇怕都好難搵嘢食噶啦。咁又係，好似冇咗一啲做雀嘅嗰尊嚴。尊嚴係嘛？嗰尊嚴好爛啊！飛唔到啊！哎呀，你哋係咪衰呢？整喊人添啦！你唔好咁傷心啦，你應該諗得正面啲。雖然你受咗傷，唔可以同出面嘅朋友仔一齊喺個天空度玩。你而家俾一間環境教育嘅機構收留咗，你喺度唔係白食白住噶。你嘅故事正正話俾其他人知，城市發展背後我哋需要付出邊啲代價。係啊，我都見過有啲樓，佢哋成棟嘢都係玻璃外牆嚟噶，望落都幾靚幾型。只不過今日聽完你嘅故事，我又唔同咗諗法啦。係，我聽到你哋咁講，我真係好感動。我之前仲以為自己係好冇用添。傻啦，點會呢？你望下黑仔，你就知啦，唔使講到咁白啦。阿哥，你點可以咁噶？我而家唔開心啊！我喊啦，冇人理我。童年時夢想可以變大個，童年在幻想空間穿梭，日日有闖禍，但請不要笑我，可以麼？可以麼？但願不再犯錯。為何夢想不會接近我？為何人生偏偏多多？日日有考驗目的想要試驗我，可以麼？可以麼？就請放過我。笑着眼朦朦，看看大星空，童年最愛發夢。其實要成功，努力向前衝，無懼潮浪暗湧。我哋要衝衝，拍拍着心胸，要認清乜東東。求學要認真，態度要誠懇，明日願望逐漸近。Anna、黑仔同Marlo姐姐唱唱歌，功課好多，考試好多，我哋真係唔驚喎。無論你哋學緊邊科，
闖禍，但請不要笑我。可以嗎？可以嗎？但願不再犯錯。